DSE 完咗之後呢，我就對自己前路有一個好明確嘅目標。咁我應該做嘢好啊，定係繼續讀書好呢？喺其他院校之中呢，又未揾到一個心儀嘅科目喎。喺一個機緣巧合嘅機會之下，我就知道咗 HKEMA 嘅 Event Management，發現自己嘅興趣同呢一科好相似，所以就希望向住興趣發展。就覺得會係讀一啲關於 PR 嘅嘢啦，或者係一啲搞活動咁嘅嘢嘅。咁入讀咗之後呢，就發現其實唔單止學到公關技巧啦，更加增加咗對唔同活動嘅認識喎。例如小型嘅就有一啲擺街嘅 promotion 啦，大型嘅就有一啲會展嘅展覽咁樣嘅。咁呢啲知識都方便到我日後發展我嘅興趣。嗰次呢係我哋嘅第一次合作，當中亦都發生咗唔少嘅蝦碌位。不過最後我哋綜合咗各位同學嘅意見啦、經驗啦、課堂上面學到嘅知識啦，同埋學校上下嘅配合之後，大家努力之下，最後終於促成咗一個令到大家滿意嘅活動，所以我會俾自己70分嘅。咁喺出發去 ICMS 之前呢，咁我有啲嘢想同我父母講，就係我好多謝佢哋咁支持我去發展我嘅興趣啦，唔係強迫我入一啲主流嘅大學，咁所以我係好多謝佢哋嘅。